G923、G29、G27，相信都係唔少人嘅第一個軚盤啦。咁但係而家新出 Logitech 嘅軚盤，究竟有幾多人用過呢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Oscar。咁今日咧，我又攞到 Logitech 嘅 Pro Wheel 同 Pedals 過嚟做評測。相比 G923啦，咁今次咧嘅軚盤同埋腳踏咧係可以分開買嘅，而連接嘅數據線咧都係 USB 同埋 Micro USB 頭嘅啫。咁所以咧就唔會好似某啲牌子咁樣要特登買個 adapter 啦。咁邊個牌子我就唔特別講啦。睇一睇 Wheelbase 本體先。咁相比起上一代嘅 G923啦，用齒容驅動嘅軚盤啦，咁今代咧其實已經轉咗做直驅軚盤㗎啦。咁由本身嘅2.3Nm 已經上升到去而家11Nm 㗎啦。咁有人就問咩係直驅軚盤啊？直驅軚盤就係講緊你嘅軚環直接連落去一個摩打度，基本上就唔會有太多 force feedback 流失咗嘅。咁開盒拎上手嘅第一個感覺咧，其實就係重啊！非常之重，軚盤底座嘅結構咧就非常之簡單嘅啫，得兩粒掣，一粒就紅色呢一粒，就好似我哋平時着車個掣咁樣，佢其實攞嚟着翻個摩打嘅啫，咁一撳落去其實有啲似我哋平時揸車着車嘅 feel 噶。咁第二粒咧就係右上角呢一粒掣，咁呢粒掣咧就比較難揾嘅，咁佢其實嘅用途咧就係俾你校翻佢自己唔同嘅參數，咁等你唔使開佢 G Hub 咁都可以自己喺軚盤度睇佢嘅 mon 仔去校到。咁其實佢設計初衷主要係俾你一啲console 玩家 Xbox、PlayStation 咁樣，咁佢哋冇得連 G Hub 咁就直接喺呢度校。咁但係咧喺香港買只可以係 PC 版嘅啫，即係呢個軚盤淨可以連到 PC 嘅啫。咁所以咧呢個掣其實只不過係方便咗咁解。咁但係不過佢用呢個掣嘅時候咧，就必須連接翻你個軚環。用翻下邊嘅旋轉按鈕去校翻上面唔同嘅參數。咁除咗前面嗰兩粒掣之外啦，你睇佢啲格紋就以為好似 design 嘢啦，係咪先？其實唔係啊，佢入邊係喇叭嚟嘅。咁佢可以喺後台度咧校翻佢唔同嘅聲啦，而喺呢個嘅軚盤個底座上面出聲嘅直接。雖然到最後校最大聲，其實都唔會話好大聲，不過就叫做有個喇叭俾你聽下聲咁樣咯。咁而且下邊 Pro 呢個位其實就係一個design 啦，就係 for 你掹出嚟，跟住換一個夾台嘅掹，直接放喺張台度夾住張台用。咁你話後邊冇掹喎，淨係得前面個夾夠唔夠？講真，佢軚盤非常之重，擺咗上台度之後夾住張台咧。我其實驚張台散開多過佢會甩開張台。我自己個人咧就唔太推薦呢個軚盤夾台用嘅，始終都係11Nm。我哋咧就上翻我哋自己嘅 full size 車架度嘅。咁如果想睇我哋嘅車架咧，記得上翻我哋嘅網站睇翻啦。網站連結咧就會喺 description，記得自己撳翻入去睇啦。至於 Wheelbase 嘅後邊啊，咁佢後邊咧其實就有3個 USB 嘅插槽，一個 Micro USB 嘅插槽，同埋一個電源嘅插槽嘅。咁電源插槽就係俾電啦，咁 Micro USB 咧就係俾你插翻條數據線入去電腦度。咁3個 USB 頭咧其實係俾你放有唔同嘅 device 連接到佢嘅軚盤度，直接喺軚盤度再將啲數據傳入電腦度嘅啫。好啦，到前面軚環嘅部分啦，咁你會見到前面咧有11個掣嘅，咁你可以自己去 set 翻唔同嘅設定啦，例如 Pedimeter 啊、水撥啊或者唔同嘅掣咁樣啦，咁你自己去校翻嘅啫。仲有一個8個方向嘅 joystick 啦，同埋2個旋轉按鈕，而且2個旋轉按鈕都可以撳落去嘅。後邊咧就有2組 pedal， 首先咧就係 magnetic shifter， 就俾你加減波啦，咁撳落去係非常之爽嘅。下邊咧就有個 hand clutch 俾你自己去做翻可能方便我嘅起步咁樣嘅，再加上呢個軚環係用咗攞住係自己嘅 quick release 頭啦，咁你就可以直接一拉起就成個軚盤拆出嚟噶啦，好簡單好快嘅啫。好，跟住又嚟到腳踏方面啦，咁腳踏咧佢又同以往嘅作風一樣啦，都係3腳踏啦。咁油門同極力子咧都係彈弓去提供阻力嘅。咁中間嘅話咧就係 low cell brake pedal 嚟嘅，咁佢最高係可以上到去100kg 嘅。咁但係不過如果你屋企唔係用 full size 嘅架咧，我就唔太建議你上到100kg 啦，可能較翻輕少少，因為你唔上實佢咧，其實佢好難踩到100kg 嘅。咁盒入邊咧都提供咗4種唔同嘅彈弓啦，俾你換油門同埋極力子嘅阻力啦。咁有2個咧就已經上咗落去而家嘅 pedal 度噶啦，而 brake pedal 咧本身已經上咗3個膠喺佢入邊啦。咁佢盒入邊都仲提供咗3個膠同埋一個潤滑油嘅，咁就俾翻你自己去調校你自己想要嘅重量啦。但係記得轉完重量之後咧，就記得去翻 Logitech 個 G Hub 度啦，或者個軚盤嗰度咧，去校翻佢嗰個重量啊。如果唔係咧，個 sensor 就會好奇怪。喺腳踏嘅底部咧，你就會見到 A、B、C 3條線啦，分別插住 A、B、C 3個窿嘅。咁呢3條線咧，其實就係對應翻呢3個 pedal 嘅啫。咁即係代表你其實隨時可以掹走其中一個 pedal 唔要。你話我想用2個 pedal， 其實可以掹咗個 clutch 佢，連埋條線掹走佢都仲得。另外仲有個 micro USB 嘅插頭啦，咁俾你插翻條線去個軚盤度咯，或者直接插部電腦度嘅。而呢個腳踏最特別嘅位置咧，就係佢下邊嗰度咧係有 mark 低個尺寸咧，係俾你自己去調校唔同腳踏嘅位置。咁你就可以跟翻你自己嘅習慣啦，校翻唔同腳踏嘅位置啊。而且佢下邊有把尺係非常之好啊，俾你記住啊，你其實校到去邊個位啊，唔會話下次我唔記得咗喺邊個位度喎咁樣。大
但係對比起 G923呢，咁佢就冇咗地氈防滑彈出嚟嗰樣嘢啦。可能係因為知道冇乜人用啦，整嗰樣嘢，所以就冇咗啦。取而代之嘅就係更加多嘅膠條去做防滑啦。咁我自己用過嘅，如果用佢原廠 default 嘅重量呢，你擺喺地下度踩30kg，其實就唔會話點樣喐嘅。所以啲膠條其實真係做到嘢嘅。但係講到底啊，我都係推薦大家放上個架度上螺絲度用，咁啊最穩陣啦。你想點踩都冇問題。好，接下來呢就係評測嘅部分啦。咁經過我哋半年嘅測試咧，其實我哋用咗佢嚟練習啊、比賽啊，甚至漂移啊，做過好多唔同嘅嘢噶啦，已經玩咗好耐噶啦。我哋綜合咗唔同嘅優點同缺點，咁而家我哋首先講一講個優點先。首先啦，相比 G923啊，其實佢玩落去嘅時候咧，就唔會有嗰啲咩滴滴答答聲，係非常之靜嘅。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 improvement 啦，因為嗰陣時就會全部人都會覺得啊好嘈啊 G923滴滴答滴滴答咁，但係而家係冇呢樣嘢嘅。第二啦，咁佢就喺唔使有啲乜嘢特別嘅 setting 嘅情況下咧，其實佢已經可以俾到啲好仔細嘅 details 啊或者 feedback 嚟㗎啦。特別係喺 iRacing 度用啊，就咁撳個 auto detect，直接可以幫你校到一個非常之好嘅設定。第三就係佢整體嘅build quality 都非常之好，咁你可以其實見到佢呢，即使係用落去定係睇落去都好呢，其實你都會覺得非常之高質嘅，完全唔會有廉價嘅感覺，特別係個 pedal shifter，每一下撳落去都係非常之爽嘅。第四就係腳踏嘅設計非常之用心啊，有晒唔同嘅尺數啊，俾你慢慢校佢嘅位置啦，而且亦都有唔同嘅阻力啦，俾你自己去調校啦。就算你要係咁換啊，其實都係非常之簡單、非常之快就可以換到噶啦。第五啊，就係佢係允許你去連埋其他唔同嘅牌子嘅產品喺一齊用，冇話限死你啊！我而家用 ProWheel 嘅軚盤就一定要配 ProWheel 嘅腳踏咁樣嘅，而且佢嘅走線位都非常之用心啦，佢連 Micro Gear Speed 都驚你上下反轉嚟插啦，咁佢直接有埋個頭俾你，咁你如果調轉咗嘅，基本上插唔到入去添噶啦。講完優點啦，就講講缺點。首先啊，軟件方面啊，其實佢個調校嘅自由度咧係非常之少啊。相比起其他市面上嘅牌子咧，佢只可以校 force feedback 嘅 Newton meter 啦，同埋佢有個 force feedback 嘅 filter 嘅。咁對於一啲自己想 set 到好 details 嘅玩家嚟講咧，佢呢個 software 咧就唔提供呢個功能去俾你好仔細咁去 set 嘅。再加上如果你唔係用盡個180度咧，咁佢係會有個好大力嘅牆咧去彈翻你走嘅。咁有時會好大力啦，有時就好正常嘅。咁其實呢個咧就係佢 software 嘅問題啦。第二啊，頭先都講咗啊，佢個軚盤最多得1080度啊。咁你扭到盡嘅時候咧，佢就自己有個牆頂住咗噶啦。咁嗰埲牆咧，你點扭都扭唔到過去噶啦，除非係擰爛佢嘅啫。第三啊，就係腳踏嘅角度咧係冇得自己校嘅。如果你想將腳踏嘅角度可能放平啲嘅話，咁你只可以成個腳踏咁樣拎起嘅啫，咁佢係冇得直接教你踩嗰個位嘅角度嘅。至於有人就話啦，咁如果佢淨係俾 PC 用到，咁其實佢唔係一個缺點嚟嘅咩？嗱，我就唔太認為呢個係一個缺點嘅。講真嗰句，當然啦，處於商業嘅角度嚟講嘅話，佢放棄咗主機市場啦，即係 PlayStation、Xbox 呢啲客戶呢，對佢哋嚟講可能係一個缺點啦。但係真係想玩模擬賽車，真係想揸 Sim 嘅話，我自己認為就一定要喺電腦平台度先可以做到啦。至於點解呢？我之後會再出一集詳細去講解呢個問題。點解喺電腦玩模擬賽車或者玩模擬器會好過 Xbox 或者 PlayStation？ 咁總結呢個軚盤啦，我哋就會俾100分入邊會俾75分左右嘅。其實整體用落去真係非常之唔錯，尤其是係 Circuit Racing 啦，同埋平時嘅練習啦。但係最可惜嘅就係佢喺 software 上面做得唔夠好。咁如果遲啲出到個 update 改變到呢樣嘢嘅話呢，咁我相信呢個軚盤80至85分其實走唔甩嘅。好，咁今日嘅評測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唔知大家又中唔中意呢？咁中意嘅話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 同埋喺下邊留言講一講你哋對 Logitech 嘅軚盤有咩睇法。我哋嚟緊會出更加多精彩嘅賽車相關影片，記得訂閱啦。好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。